晨，超凡學院歡迎大家入讀超凡學院，你哋將會超越凡人，成為更好嘅自己。耶！唔好意思啊，校長，太開心，應該俾你講先嘅。你嗰句麻麻地啊，睇我示範。入讀超凡學院，你哋將會超越凡人，成為更好嘅自己。耶！咦，有分別咩？咩話？冇，校長你講得非常之好啊！大家好，我係李主任。大家好啊，我係社工黃姑娘。大家有任何大小問題都歡迎嚟揾我㗎，我最中意就係幫人啊！各位同學早晨，我係 Miss Chan 啊！喺學校除咗要享受學習之外，仲要享受下校園生活，玩多啲同埋識多啲朋友，係咪校長？冇錯。我哋超凡學院之所以咁超凡，當然唔少得一個重要嘅人物啦。我哋今日好開心、好激動咁樣請到本校嘅校監嚟同我哋講兩句，有請伍校監。大家好啊！大家好，作為城中嘅名校，今年我哋要繼續保持過往嘅成績，同獎項，重要嘅嘢要講3次，嚟啦！成績，獎項。非常好啊！嗱，校長、主任、老師，你哋都要跟住 KPI 管理 ，keep people inspired，OK？OK，講一次就夠啦。大家都知道我要求非常之高，想喺我手上攞到滿分冇咁容易噶。如果你哋做得唔好，我係唔會俾燈噶，唔係，我係唔會俾分噶。伍校監，你放心，我哋使命必達。耶！好啊，每年開學見到大家咁熱血，我都會諗翻起最初我啱啱做老師嘅時候。其實最初我係一個音樂老師嚟噶，其實教音樂呢，就真係好鬼。注意形象啊！時間差唔多啦。係啊，啲同學都趕住去學會巡禮報名唔同嘅學會啊。唉，咁啊，好啦，大家好好享受校園生活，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Dismiss。黃姑娘，你覺得我哋今年會有啲咩學生啊？陳老師啊，我哋無論遇到乜嘢學生，我哋都要處理。只要有信心，我哋一定搞得掂。咁公主病呢？咁我就有經驗啦，就交俾我啦。咁學霸就交俾我啦。咁怕醜又唔出聲，揾李主任啦！哇！呢度好多學會啊，我全部都想參加。唉，不過咁咪會少咗時間讀書咯。嗨，我認得你，上次全港奧數比賽見過你，你攞第一，我攞第二，原來你轉咗嚟超凡學院啊！我叫 Audrey 啊，你咁叻，我哋做朋友啦。嗨，我叫黃仲明，不過我覺得你叻啲，我年考第一未試過拎第二，我都想試下攞第二啊。吓，你而家係笑緊我定係讚緊我啊？證明你好勁啊！我嘅 Adele，我同 Audrey 都係精英班㗎，次次考試我都輸俾佢，年考第二，今次要有人幫我贏佢啦。你咪又會輸俾我哋兩個，你今年啊連第二都冇啊，準備考第3啦。咩啊？我唔會㗎。等陣你聽唔聽到啲聲啊？One, two, I'm really playing a taste that pin, taste that pin, and I taste that pin, and I get straight to your dome like whoa, straight to your dome like ah. Taste that pin, taste that pin, taste that pin, get straight to your dome like whoa, straight to your dome like ah. 你哋有冇興趣加入我哋 Acapella 學會呢？參加我哋學會，學期尾畢業禮就可以表演㗎啦。Acapella 好型啊，一齊嚟啦！
我有興趣，但係我星期一至日都有嘢要學喎。學完翻屋企仲要做功課，做完功課仲要做課外練習同溫書，早都要11點先有得瞓。瞓醒覺要識咗早餐，聽英文台新聞，聽完英文台新聞，翻學途中仲要背唐詩。總之1年365日7乘24都冇假放。打波打機 no no no， 瞓晏覺睇電視 no no no， 行下街吹下水 no no no。No no no， 做乜都要攞獎先叫好，溫書計數學跳舞，要做全級最好。No no no， 快快脆背好書醒醒腦，冇時間即刻去練數，今年啲獎我要拎到，冇時間玩 No no no。咁即係點啊？即係我哋冇時間玩啊！仲明，不如我哋交換補習社工作紙啊！好喎，放學補習前一齊做啊！課室好似喺呢邊喎，要唔要問下人啊？嚇，問人你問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唔好意思。請問，你問先，唔好你先。不如我哋問先啦，3位同學，你哋有冇興趣參加我哋舞蹈隊呢？參加我哋舞蹈隊，學期尾就可以表演噶啦。我媽咪話跳舞可以減肥，我可以着靚衫。組女團仲分分鐘勁過 Blackpink 添。跳舞唱歌我最驚，表演上台驚，跳到又驚，跳唔到仲驚，總之就係好驚，唔想落眾出錯拍掌聲，音聲細氣扮冇嘢，有人叫先講聲，驚，冇自信有細膽跳出鏡，冇辦法天生拒絕埋 show 機羨慕我會面青，驚。哇！課室喺邊啊？書包好重咯，要行上1樓。吓？冇 lift 點行啊？所以媽咪話要幫我請個書童咯。書童係咩嚟㗎？書童即係陪我一齊返學，幫我攞書包嘅助手。係，同學有冇興趣加入我哋籃球隊呢？咦，打籃球又細又熱又攰，好辛苦喎。嚇，咁你試下拎下個波，感受一下先啦。哇，個波睇到佢咁重嘅，你練習多啲就唔覺得重㗎啦。咁要練幾耐啊？我哋日日都練㗎。會喺邊度學㗎？有冇冷氣㗎？嚇，玩嘢咩你？籃球場喺戶外，邊度有冷氣啊？吓？即係好天曬，落雨淋，仲要日日練，聽到都覺得攰啦，唔好搞我。你中意咪唔覺得攰咯？咦？哼，打咩籃球啊？不如同我哋一齊打機，一齊衝杯仲好啦。吓？乜連打機都有興趣班？係啊，一齊衝杯啦！咦？制啊！學到你咁樣，第時冇人要㗎啦！咦，同 tell me 要本小姐去邊？辛苦晒黑唔會試，要有鏡揾我先能 so pretty， 費但我甜美公主可以，冇辦法，即係我人設高級斜視，我最中意，唔要呢啲。咁不如試下參加我哋戲劇班啦，可以學到好多嘢㗎，可以扮好多唔同角色，而且全部彩排都喺室內，有冷氣㗎。戲劇班都 OK 嘅。咁你哋想扮咩角色啊？我要做女主角，我要做公主，我先係女主角啊！唔好同我爭，我要做女一。哼，你呢個笑話唔好笑咯。計我話，在座每一位都係笑話，因為一定好似我咁靚，所以做女主角，公主非我莫屬咧。話乜你咁霸道㗎？我話俾老師知，你話俾老師知好叻咩？我俾校長喺度咁知。唉。點解你會
會轉校過嚟嘅？因為學校咧都好似公主城堡咁，我叫得 Elsa，梗係出入城堡啦。我哋都覺得係啊。Adele，點解你升小學嗰時會揀嚟超凡學院嘅？因為呢間學校有特別教學方式啊嘛。我都有聽過啊。咁仲明你係咪次次測驗考試都起碼有雙百㗎？咩叫雙百啊？中秋節食嗰啲雙黃白蓮蓉月餅啊？唔係白色個白，係100個百。雙百即係主科有2科100分。哦，咁我嘅目標係500白蓮蓉月餅啊！5黃，哇，好滯喎！500好基本啦，我媽咪話讀得精英班就有精英嘅樣子。禮信，點解你會轉校過嚟嘅？因為我家姐喺度讀，家姐同我講晒依間學校嘅嘢，咁我咪冇咁驚咯。咁小兒小事，你哋呢？又啱嘅，我又係喎，我哥哥喺度讀。咁你哋有兄弟姊妹就好啦，我就冇啦，得我自己一個。唔怕，有我哋2個陪住你，3個一齊，要驚都一齊驚。Good morning, class. Good morning, Miss Chan。歡迎大家入讀超凡學院，你哋好快會感受到超凡嘅力量，你哋只會越變越好。老師，咩叫超凡啊？啊，我知，超凡啊，成日講嘢嗰啲疑我嗰啲啊，係咪真係嫦娥啊？我成日聽爹哋講，佢話媽咪好似嫦娥㗎。哇，你好叻喎！但係超凡係指你哋，你哋每一個都好出眾、好特別同埋好抵死。仲唔使講，我梗係知啦。Well，Miss 就冇你咁叻啦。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哋叫咩名啊？我叫文文，花名文文，中意乜都問。我叫 Anna， 我好易開心，咩都笑餐飽。我叫威威，總之乜都係我最威。我叫 Cinderella， 我最中意迪迪尼公主。我叫月月啊，你可以叫我 Elsa 公主㗎。我叫希希，我媽咪話我個名代表希望，做人一定要正面啲，正能量。我叫佩佩，我大個想做演員。我叫龍龍，我大個唔止想做演員，仲想做埋導演添啊！咳。咁你哋3個呢？我叫禮信，我叫小儀，我叫小智。太大聲啦，我哋聽唔到啊！我一個把聲都大過晒你3個啊！唔緊要，正能量，我幫你哋打氣。好啦，坐翻低先啦，到你哋3個啦。我叫黃仲明，我叫 Audrey， 我叫 Adele。我媽咪話吹水係浪費時間嘅，浪費生命嘅人係冇用嘅。你睇我經常一心要，連着鞋都 hand free slipping， 對手仲可以拎書睇。每次着鞋睇多2頁 notes， 一個星期可以睇到10幾頁 notes 㗎。所以你快啲教書啦，我要讀書啊！係啊，温唔切書就弊啦。不過仲明你對鞋好正喎，乜嘢牌子啊？係 Skechers。我哋放學都叫媽咪買先。其實返學唔淨係一定要讀書嘅，老師都想你哋互相認識下，要設計我哋班 logo、班歌，同埋建立我哋班嘅 spirit， 要同隔離班比賽㗎。好，轉堂 ，Goodbye class。Goodbye and thank you, Miss Chan。吓，比賽會唔會好多人㗎？但係我星期1至日都唔得閒喎。哇，仲明你咩事咁忙啊？唉，我要去補習，補中文、英文、數學同埋學朗誦。我哋都係啊，又要補習又要温書，真係冇時間浪費。哇，你哋真係黃過 Mira 喎。吓？建立班 spirit 要做啲咩㗎？太辛苦，我做唔到㗎。可唔可以叫媽咪或者工人姐姐做㗎？唉，死火啦！都未開始，呢個就係做唔到，嗰個又冇時間，我哋班輸硬啦。唉，算啦，我哋自己做。咪就係，我咁叻，冇嘢難到我啦。唔好理佢哋啦，我哋走。告訴我哪裏這麼不可接受，告訴我放棄害怕不可說話，哪裏錯我怎麼想也想不到。要說我細個已聽爸媽說話，要說我每次只想跟着計劃，哪裏錯我怎麼想也想不到。
為了憂心，每天補課大半天，為了優雅更多專注能得到爸媽的關注。每次我也補習補到實現，勉強也要繼續天天不變，不經不覺分不清有何意義。個個禮拜訓練多得可怕，哪裏會有快樂簡單得到？只想可以把握每一分一秒。面對比較，我並不想答應我。陪着爸媽為了稱讚，仍然繼續。不敢問下落，我發覺我努力怎麼改變，我也永遠最後只得一個。怎麼比較都最不上無意義。很想得到每日想你關注，輕鬆一天可否聽見溫暖？不想比較，可否只有我想要？我的爸媽為我所有而滿足，我已不是習慣擁有成笑話。微笑着相處，一出生我已是間中寶貝，爸媽都想給我心中所有，基本需要一剎那就要擁有。一早講咗我是不怎打算，只因爸媽通通給我需要，不知所措，不早早去能溝通。我怕我會最後只得一個，我怕我會最後只得心碎。怎麼改變？怎麼可以能留住？我怕我會最後只得嘲笑，我怕我會最後只得空虛。怎麼改變？怎麼可以能說服？我也想留住。校長，校長起身啦！飲茶啦，校長。同蝦餃啊，唔該。新一年嘅開學，大家覺得今年嘅同學仔點樣啊？報告校長，今年我哋超凡學院每位同學都非常超凡，完全冇問題啊！耶！唔係喎，校長，我收到有好幾位同學仔嘅投訴，發現有好幾位新同學到而家都仲係未能夠同其他同學好好融合相處。有啲咁嘅事，校長，梗係我上星期放假先會搞成咁噶。咁係咩事呢？事不宜遲，我哋即刻睇片，睇下 Channel 聲東擊西啦。大家好，我係超凡學院聲東擊西嘅主播，我叫方心。最近收到線報，好似有啲同學仔冇咁受歡迎喎。我哋即刻入去校園睇下咩事。而家等你嚟到現場睇下情況係點先。呢位同學，我叫小記者阿一啊。想問下呢，學校好似有一位同學令到大家都好煩惱咁喎。想問下你知唔知啊？你係咪東張西望啊？係啊，我有嘢投訴啊。我個位部冷氣成日滴水滴進我台面度，仲有啊，我細佬原本同我同一間房，而家就話要自己一間房，唔認我呢個家姐啦。我都有嘢要投訴啊！我隔離嗰位同學成日上堂瞌眼瞓又打喊路，好鬼嘈啊！瞓覺叫翻屋企啦。嗰個係電視台嘅東張西望，我只係校園 channel 聲東擊西嘅小記者。你哋啱啱所講嘅嘢，我係幫唔到你哋嘅喎。我仲想投訴學校嘅飯盒啊，真係好難食咯，簡直亂食啊！唉，好啦，我盡量幫你哋反應啦。不過你哋可唔可以接受咗呢個訪問先啊？係喎，你啱啱問我哋啲咩啊？
我問你哋學校好似有一位同學令到大家都好煩惱咁，想問下你哋知唔知？哦，你話嗰個新生月月啊嘛，全部人都跑咗去啦。點解嘅？唉，咪就係公主病咯，乜都要人幫，直頭將學校嘅同學變咗屋企姐姐啦。再咁樣落去，好快就變咗公主癌噶啦。咁你哋又幫我去做啲咩啊？我幫佢拎個書包，耶！我仲慘啊！嘻行嗰陣，佢伸開雙手叫我幫佢接嗰個衫袖啊！我都有試過啊！我都有。喂，你哋唔好再搶我支咪啦！哦，呢啲都係小問題嚟嘅啫，放心，交俾我就冇問題噶啦。咁你哋有冇同佢家長講下呢？有啊，佢哋家長話交咗學費就交俾我哋搞喎。睇嚟都要揾專家先幫到手啦。嗱，係咪冇其他問題啦？冇呢，就散會啦。都係個別同學嚟嘅啫，其他嘢都我控制之中。Everything is under control，耶！唔係喎，校長，好似仲有同學投訴喎。又有咩事啊？有位同學直情零存在感啊！零存在感，咁咪好快變阿嬸？唔好意思啊，互磨氣氛啫。情況係咁嘅。神秘嘅事一直圍繞喺我哋身邊。最近有個都市傳聞話學校裏邊有個隱形人啊，我哋即刻去睇下。大家好，又係我小記者阿一。等我訪問下呢度嘅同學先。啊，同學啊，想問下呢，你返咗幾個月學，你咪識晒4班嘅所有同學㗎啦？我咁好記性，我梗係識晒佢哋啦。好啦，我數俾你聽。4A 班呢就有鍾明、Audrey、Adele、Cinderella、Anna。點解數嚟數去都係得15個嘅？明明佢哋班有16個同學㗎喎。你數漏咗啦！如果我從來冇聽過佢嘅名㗎，叫咩名呢？禮禮定信信啊？我知，佢好似叫禮信喎。你講起又好似係，我真係未聽過佢把聲。乜佢真係4A 班嘅咩？係啊，有一次我派作業嗰陣，派到禮信嗰班，我仲以為冇呢個人啊。如果我係佢又幾好喎？點解啊？咁成個隱形人咁，我返唔返學、交唔交功課都冇人知咯。咁到底4班有冇呢位同學㗎？好似有又好似冇，我都唔敢肯定。呢件事實在太神秘啦。唉，你哋有冇諗到啲咩方法去幫個同學啊？校長啊，其實零存在感都冇咩問題嘅啫。我細嗰陣都係咁噶。唉，睇嚟呢，真係要揾專家幫下手啦。嗱，係咪真係冇其他問題啦？冇呢，就散會啦吓。唔係喎，仲有校長，仲有同學投訴喎。咁多投訴，點解我唔知㗎？唔通我識如來神掌又話你知咩？返下學，有人失蹤，有人報料俾我哋聽，話佢同學唔見咗啊！咁離奇嘅事，唔知真相係點呢？我哋去睇下。我係聲東擊西嘅小記者，收到報料話有人離奇失蹤，想請問情況係點㗎？係啊，鍾明同我同一組做 project，但係從來冇出現過。你話佢係咪失蹤啊？佢仲係我哋籃球隊嘅隊員，睇佢成日都唔見人，搞到我哋經常唔夠人比賽啊！係啊，我哋再咁落去就5人籃球隊變成3人籃球隊㗎啦。仲有啊，啲 project 又要我哋做埋佢個份。你話佢到底去咗邊啊？我懷疑佢去咗玩，但係年年都考第一。如果日日去玩都可以考第一，我都想去啊！如果你唔去玩，都係考第尾噶啦。咁如果你去玩，咪就係都係考第尾。我覺得佢有神奇人生法術啊，好似哈哈波特咁。係啊，所以我哋咪見唔到佢咯。我都需要呢種法術啊！點解啊？咁媽媽咪見唔到喺屋企偷偷打機咯。喂，正喎！啊，sorry 啊，有隱身術嘅同學。呢單校園新聞實在太神奇啦！咦，等陣，我係訪問完你哋㗎。有咁多問題，真係要揾專家幫下手啦。嗱，兒童心理學家、教育心理學家，唔好，你哋一齊諗下邊一個最啱先啦。我識一個姓陳，佢係七樓嘅，超好飲嘅。等等，校監，呢件事要低調處理。校監，點解你喺度嘅？
好彩我行過聽到啫。呢件事要小心處理。哦，我明，我哋要保住學生嘅聲譽同埋排名，唔可以俾傳媒亂咁報，啱唔啱啊？哎呀，總之要低調、低調、低調，小心、小心、小心處理。OK？低調、低調、低調，小心、小心、小心。Go go go go！ Go go go！ 咁樣真係低調啲咩？月媽咪，月媽咪，黃姑娘，乜你都喺度做 facial 㗎？其實我今日係嚟講下月月嘅情況嘅。哦，我幫你按下。咁月月佢嘅自理能力就有啲唔係太理想喎，好多嘢都要人幫。Oh well，我都 understand 嘅。But you know 咧，佢大個啲就會明㗎啦。但係月月好似已經10歲咯喎。誒，佢係9歲零10個月，佢仲係一個 baby 嚟㗎。baby 人幫有咩問題啊？或者俾佢慢慢試下自己做多啲嘢，俾佢學下獨立啊嘛。邊啊？哦，可以由一啲小事開始，即係例如食飯啊、着衫啊咁。因為有好多同學都話成日都要幫月月，佢好似連書包都唔識自己孭喎。讀咩立啊？未夠18歲邊使獨立啊？佢而家仲好 little 啫嘛。不過18歲都仲係好 little， 讀多幾年書，起碼讀埋個 university， 22歲先講啦。不過佢咁就 By the way，excuse me， 點解你會喺度幫我按摩嘅？啊係喎，我頭先見你腰酸背痛，咪幫下你咯。算啦，你都按得幾好，下次 book 翻嚟啦嚇。See you next time，拜拜拜。等陣，我仲未講完啊。賴信媽咪，我冇錢嘅，你要打拳揾第2個啦。係我啊！哦，係李主任，嚇死我咩？你夜晚晚就唔好戴啲咁嘅帽啦，好嚇人噶。唔好意思啊，禮信媽咪啊，我想講下禮信嘅性格。我知我明，佢嘅性格嘛。唔好意思啊，李主任，你講啦。禮信佢就比較冇自信。我知我明，佢嘅性格嘛，冇自信啊嘛。唉，佢真係慢熱噶，不過唔緊要啊，我明佢，所以我成日都幫佢講晒佢要講嘢噶啦。唔係啊，其實你應該俾佢自己試下。我知我明，要俾佢試下啊嘛。不過呢個世界太多危險嘢，意外日日都喺度發生，真係要小心啲。咁你有啲乜嘢建議呢？我都有少少建議我知嘅。我明，我都建議你哋學校應該係加多啲保護嘅設施，等佢哋翻學有多啲嘅安全感。好似嗰日咁啊，我個女上 P 堂踢波，踢到崩咗3塊腳甲，同埋4塊指甲添啊！禮信媽咪，咁我都可以幫你同學校反映下嘅。不如我哋講翻禮信先啦。得啦，我知我明，但係呢，我約咗人，又夠鐘啦。李主任，我哋下次再講啦，拜拜。你根本唔知唔明。喂，喂，請問係咪黃仲明媽咪啊？係啊，請問你係？唉，太好啦！我係 Miss Chan 啊，我係仲明嘅班主任。我想同你講下仲明喺學校嘅情況。佢班級活動又唔參加，學校課外活動又唔參加，係咪咩特別情況啊 Miss Chan 啊，仲明係 IQ 140嘅資優兒童，我哋唔可以浪費佢嘅天賦，要好好把握時間，好好規劃培養。班級活動即係玩啦，太浪費時間啦。其實玩都可以學住玩嘅，而且根據世話要玩1個鐘先會健康㗎。陳老師，玩係嗰啲平凡又冇乜能力嘅人先至會做嘅嘢，仲明嘅時間係唔可以浪費嘅。但係唔使但係啦，我都好忙㗎。拜拜。喂，黃太喂，唉。校長啊，我哋同佢哋家長傾過啦，都冇用啊。我哋真係冇晒辦法啦。係啊，
睇嚟我哋今次真係要揾阿里士先幫到手啦。阿里士？One. And two.喂，你哋幾個一定係新嚟㗎啦，見到我都唔打聲招呼。我哋唔知你叫咩名喎。浩南哥你都唔識，呢幾位就係我出生入死嘅好兄弟，伊健、小春、阿揈，仲有後面嘅一班兄弟。而家你知道咩料啦？禮神，佢哋個名好似好惡咁啊！咁點算好啊？我驚啊！不如快啲走咯。等等，做乜咁快就走啊？大佬，佢哋真係唔同你打招呼喎。係咯，大佬，佢哋咁大膽㗎。我都係第一次見到有新生咁大膽㗎咋。佢哋真係好大膽啊！大佬，睇嚟要教訓一下佢哋咯喎。喂，你做咩啊？我同佢哋玩啫嘛。係啊，你問下啦，我哋有冇蝦佢啊？我哋只係準備蝦佢，又未係真係蝦佢，係咪啊？你太嘈啦，剝渣！點解佢哋講唔到嘢嘅？你好，我係超凡學院嘅神秘魔法師阿里士。我對佢哋施展咗神奇魔法，令到佢哋失聲。神奇魔法好勁啊！如果我都有魔法咁就好啦。係啊，我哋都想要啊！你哋需要咩魔法呢？我唔知啊，我需要令到自己變多少少自信，再多少少勇氣。咁好 easy 啫，你同我一齊講黑茶。以後你驚，只要講呢個咒語，你就會有勇氣同自信噶啦。嚟咯，一齊講黑茶。黑
唔係打乞嗤，係黑茶。黑茶。唔係黐，係茶黑茶。黑茶。做得好好。好，我會試下㗎。我哋都會試下㗎。黑茶，黑黐，黑茶，黑黐，黑茶。點啊？阿里士，你覺得我嘅演繹夠唔夠壞呢？我睇咗史丹尼斯拉夫斯基嗰一本《演員的自我修養學》，首先由愛到內，再到分愛咁樣去演嘅。睇啲咁舊嘅書，演技略然浮誇咗啲，不過算做得好好噶啦。但係你哋任務未完㗎。我知，交俾我哋啦，收到。我哋班啊咩都冇做過，同隔離班比賽一定輸啦！鬼叫我哋班咁多問題學生咩？唔使驚，有我啊嘛，我一個頂10個。頂10個？你估係葉問咩？坐翻低啦！唔緊要，親人啊，只要有信心就一定做得到。黑黐咦？唔係你送佢哋3個，不如叫佢幫手啊！佢哋咁細膽，咩都唔敢做，幫到咩手啊？等我試下佢哋，叫佢哋先啦。喂，禮信，我哋班嘅設計比賽，你哋3個要唔要一齊幫手啊？黑茶，我可以啊，係啊，我哋都可以幫手啊！哇，我第一次聽你講嘢咁大聲啊！你哋係咪有咩問題啊？唔好講住先啦，終於有人幫手就得啦！唔好嘥時間啦，快啲去開會啦！咁你哋2個行先啦，我拎啲草稿紙過嚟。麗信，點解你頭先講嘢咁大聲嘅？你做過啲咩嚟啊？因為有人教咗個秘密咒語。呢位同學，我哋又見面啦，而家應該要叫我啦。我而家唔驚你哋啦，仲有李專務喺度，你哋唔可以再喺學校度蝦蝦霸霸啦。有你知咁又點啫？我有秘密武器啊嘛！秘密武器？叫得係秘密武器，咁就咁得好秘密噶啦！你哋出嚟啦！我介紹開先，佢哋分別就係 Molly、Polly、Solly、Holly、Jolly、Colly 同埋最後嘅 Dolly 啦。我哋就係秘密武器，問你怕未？李專務，我哋而家點算好啊？你哋可愛啊，但唔會驚你哋㗎。你唔驚，我哋就行。咁大件事？你哋，我而家有勇氣魔法，唔會再咁細膽㗎啦。唔可以再嘈啦，黑茶。阿里士，你嚟就啱啦！依班壞蛋俾嚇到佢哋唔敢出聲啦。你嘅咒語可以令到我充滿自信，我而家有好多朋友啦。我嘅咒語？係啊，你嘅咒語實在太神奇啦！我嘅咒語太神奇，黑茶！哎呀，好痛啊！好痛啊！好痛啊，痛死我！你個咒語好犀利㗎，點做㗎？佢哋係咪好好戲呢？其實呢，佢哋係阿里士喺戲劇班嘅學生嚟嘅。禮信，你嘅勇氣唔係嚟自啲乜嘢咒語，係你自己嘅勇氣嚟㗎。你要俾多啲信心自己，咁做咩都唔使驚啦。我明白啦，原來只有勇氣踏出第一步，其實面對嘅困難都唔係咁得人驚嘅啫。走出那一點的你，大概有新轉機，一瞬間的改變，了解新的你，越期望遇上從頭入戰，雙手揮緊了奇妙的抽象改變成就了，終於可以期望真的改變，原來天生中我是我嘅所有，埋藏着自信我也可立志，得到的一切明白了，即使苦笑還未必，怎麼可停留在一刻相見，傻傻的犧牲，定是是出
出去誰人知？可否改變？心中充滿了什麼都不怕，唯一的方法是笑着去選擇。叫你繼續。好，我哋今日體驗下野餐嘅感覺。各位同學食飯。陳老師食飯。陳老師，咩事啊，文文？月月唔食飯啊！做咩？月月你唔舒服啊？我個飯口打唔開啊！老師，你可唔可以幫我啊？月月，老師琴日已經幫你打開咗，咁不如今日自己試下啊。文文，你可唔可以幫我開啊？月月啊，我已經幫我哋開3次啦。月月，我幫你開過2次啦。前日係我幫你開㗎。雖然我好中意咧，但講到奶呢，我都要輸俾你啦。好啦，快啲食完就可以放小息自由活動㗎啦。我哋快啲食完又去玩啦，唔係等陣又俾佢捉住，要幫佢做呢樣做嗰樣。係啊，快啲食完去玩啦！咁你哋都快啲食完咯月月，你一個人，我哋都係，啲同學都唔同我哋玩。點解你自己去玩？喂，幾位同學？請問咩事啊？月月，唔好同佢哋講嘢啊！佢哋好似係壞人嚟㗎。我哋個樣好惡咩？其實我都幾靚仔啊！哈！如果你都個靚仔，咁呢個世界應該冇人醜人啦。咁即係好靚唔靚仔啫？你哋唔好講笑住得唔得啊？做翻正經嘢先啦。唉，你哋好啊，我叫浩南啊，我想邀請你哋加入我哋嘅戲劇社啊。我知啦，你特登揾我哋，要講明呢啲廢話，你一定係中我哋其中一個。係啊，一定係啊！咁我咁靚，有人中意我都唔出奇啊！講笑咩？小學生就唔應該談戀愛㗎啦。同學，你係咪恩愛成恨啊？你係咪嬲我啊？同學，我嬲唔嬲你？同我邀請你加入我哋嘅戲劇社，究竟有乜嘢關係呢？同學，你究竟嬲唔嬲我啊？同學，不如我哋做翻正經嘢先，唔好玩住啦。啊，我知啦，你唔係嬲月月，都唔係中意佢，你係中意晒嗰啲幾個啊！嗱，浩南同學，你唔可以咁花心噶。係咯，都怪我哋太有魅力啦。喂，伊健啊，公主病係咪會令佢哋變蠢㗎？關咩事啊？明顯佢哋又蠢又有公主病。唉，今次棘手啊！睇嚟佢哋嘅病情已經係非常之嚴重啦。唉，拜拜。月月，你係咪想知道點解同學唔同你玩呢？你係邊個啊？我係魔法師阿里士。你就係幫咗禮信嗰個魔法師，即係咩願望都得。冇錯，你哋有咩願望啊？等我諗下先，我又真係冇咩願望喎。我要嘅嘢媽咪會買俾我，姐姐會幫我做晒啲嘢，返到學校又有同學幫我，真係諗唔到啊！你再諗下，一定有啲嘢係你冇嘅。等我諗下，啊，係啊，我冇朋友咯，啲同學個個見到我都怕咗我啊。所以你嘅願望就係有朋友啊！你真係幫到我？只要你跟住我指示做，你嘅願望就會成真㗎啦。我唔知我做唔做到喎。呢一度有粒主動寶石，你袋住佢，你就會充滿力量。你每日返學主動幫助同學，佢就會儲存能量，儲滿咗，你嘅願望就會成真㗎啦。咁簡單，好啦，我試下。月月啊，我而家就趕住去開會，咁呢幾個同學就受咗傷，麻煩你幫我照一照顧佢哋啊！我陣間就會翻嚟接翻佢哋噶啦，拜拜。咦？呢幾個同學咁熟口面。哎呀，好痛啊！我要點樣幫你哋啊？好簡單啫嘛，我叫你做乜你就做乜。嗱，我隻手受傷咗，你幫我拎我個書包啊。吓？
好啦，為咗寶石儲滿能量，我幫你啦。你真係好啊！仲有我啊，隻眼受咗傷，睇唔到嘢，做唔到功課，可唔可以幫我做啊？咁多？好啦，一次㗎咋，你好返自己做。你真係好人啊！我都係啊，隻腳受咗傷，行唔到路，可唔可以扶咗去課室先啊？仲有我啊！等等，乜你哋咁易受傷嘅咩？你有邊度受傷啊？我冇受傷啊。咁你又撳住個肚？我肚餓啊！你得唔得請我食嘢啊？哦，肚餓咋？我呢度有個飯盒，未食過㗎，嗱你食啦。哇！你真係好啊！人美心善，仲靚過公主啊！原來幫人會開心㗎。你哋幾個快啲一齊嚟幫手啊！文文，我嚟幫你啊！月月啊，我而家唔得閒幫你啊！我都唔係揾你幫我，我係話我幫你啊！吓？你幫我？我冇聽錯嘛？係啊，你快啲教我點樣做啦！好啦，將個箱搬去嗰邊，其餘嗰啲我自己做得㗎啦。我好犀利啊！艾士，你係咪完成我嘅願望㗎？我有聽你講話，每日都主動去幫助同學㗎。你嘅願望？係啊，你話只要我主動去幫助同學，就可以寶石儲滿能量，儲滿咗之後，我就可以願望成真。我願望就有好多朋友。好多朋友，你嘅願望已經成真咗啦！你睇下。月月，你等陣小息得唔得閒啊？我哋等陣聖誕 party 表演，揾埋你一齊排練啊！吓？聖誕 party 要佈置課室，月月要幫我喎。係啊，有你喺度快好多。月月，你而家好受歡迎啊，仲威過我添。月月，你嘅願望已經成真咗啦，不過唔係靠呢粒寶石，係靠你自己啊！原來有朋友就係咁簡單，我哋唔可以輸俾你，我哋都要有好多朋友。好啦，今日你一齊努力。不想身邊冇朋友，笑不怕苦，主動幫手。從前未懂，不小心忘故人感受，還沒有明白後，嗌你是幫手，一起手牽手去解除變家，魔咒揾朋友幫手，能量會接受，寶石大不就全活在你心中，所有改變先會想得透，意變心意要幫手揾我先，一聲叫好來共見，主動去幫手，千頭數以前，世界會隨你心境改變，冇朋友車會連見，當做公主早已不見，齊齊去講 yes yes yes。仲明你今次考試5科都攞100分喎，真係犀利哦！簡直係我哋嘅傑出學生指標。人哋拎100分係滿分，我拎100分係因為淨係得100分俾我拎。我哋每日都要諗點先贏到你呢個人，就真係好有動力啊！係啊，我哋以你為目標。喂，過嚟一齊玩狼人殺啊！係咯，我哋唔夠人玩啊！過嚟一齊玩啊！吓，我唔識玩喎。我都唔識玩㗎。我識玩，但係我冇時間啊！我要去補習啊嘛。全班唔係，係全校知啦。唉，其實你連玩嘅時間都冇，你唔攰嘅咩？唔攰啊！媽媽話上興趣班補習，
當去玩。乜玩可以當嘅咩？我知啦，即係好似我睇咗本書嘅封面，就當溫咗書啦。唉，算啦，佢哋唔玩，我哋自己揾其他人玩。走，喂，等下先得㗎。仲明補習遲到啦，要行啦。係啊，快啲行。Audrey，我哋鬥快睇下邊個可以霸到前嗰啲靚位啊！係啊，仲明你都要快啲。呢位同學好似好多心事喎。你係邊個啊？我係魔法師阿里士。幫咗月月同埋禮算嘅魔法師？原來我咁出名㗎？冇錯，我見你好似好多心事咁喎。我可以完成你嘅願望，你有咩願望啊？其實我想去玩，但係媽咪幫我報咗好多興趣班，要我去補習，又要我年年考試考第一。等等先，好多都係媽咪想，咁你又想唔想？我都想㗎，但係我都想有多啲時間去玩。咁你嘅心底話有冇講出口？冇啊，我驚媽咪會唔開心。咁我知我點幫你啦。聽日同樣時間嚟禮堂揾我介紹咁俾你識啊。但係我聽日要補習唔得喎。係咁啦，聽日見。不過你都要諗下，你心裏邊真正想要嘅係乜嘢？其實我心入面真正想要嘅嘢係咩呢？我想去玩，唔係。我想考試成績好啲，都唔係。我想爹哋媽咪開心，都係嘅。但係我心入面真正要嘅嘢係咩呢？我想做返我自己。我想做返我自己。冇錯，我想做返我自己。嚟㗎？咁黑嘅，你要帶佢去見邊個啊？你跟住嚟就知㗎啦。你係伍校監？你
你照完未啊？你做帶位㗎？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哦，仲明你嘅情況，阿李士已經同我講晒啦。我有一個方法可以幫到你，就係超凡學院裏面魔力最強大嘅地方——真心話法庭。呢一度係一個虛擬法庭，所有嘢都由魔法變出嚟嘅。你都好放心咁將你嘅心底話講出口。真心話法庭開庭。哇，好犀利啊！好真啊！佢哋好似我爸爸媽媽，啲老師好似律師啊！肅靜，今日我哋真心話法庭要審判仲明父母偷走仲明嘅遊戲時間、休息時間，到底有冇罪？法官大人，作為主控，我哋認為仲明嘅父母絕對有剝削仲明玩樂嘅權利。我哋想傳召第一位證人嘉怡同學。嘉怡同學，可唔可以講下仲明喺籃球隊嘅表現啊？仲明嘅表現咪就係冇表現咯，因為自從佢參加咗籃球隊之後，佢就冇再出現過。次次問佢點解唔嚟，佢唔係話去咗補習班，就係話去咗上其他嘅興趣班。好，唔該晒你。我哋想傳召第二位證人文文同學。請你講下仲明喺你班嘅參與度。仲明嘅參與度都係零，所有班活動佢都冇參加，一落堂就急急腳趕住走。好，唔該晒你。跟住我想傳召我當事人黃仲明出庭。請你講下你每日嘅時間表係點㗎？自從爸爸媽媽知道我係資優生開始，我每日淨係瞓6個鐘，由朝到晚都要補習同埋學嘢，早午晚3餐都淨係得15分鐘，星期一至日都要學唔同嘅嘢，基本上係冇時間玩同休息，放假嘅時候仲要加操添。咁你喺呢個過程入面休息足唔足夠呢？足夠嘅，足夠。咁你辛唔辛苦呢？其實我覺得辛苦係談唔上嘅，因為讀書係我嘅本分。我都已經習慣咗啦，我唔知咁樣叫唔叫辛苦。咁即係話你連玩同休息嘅時間都冇咯喎？請問你開唔開心啊？只要爸爸媽媽開心，我就開心。法官閣下，仲明嘅開心係建基於佢嘅父母，由此可見仲明嘅父母絕對有剝削仲明玩樂、休息時間嘅嫌疑，更加剝削咗佢開心嘅權利，令佢冇朋友、冇社交。辯方律師，你哋代表被告，你哋有咩想講？根據黃生黃太嘅口供，佢哋只係想好好培育仲明，所以先採用先苦後甜嘅教育方式，係咪啊，黃太？冇錯啊，勤有功，戲無益。我哋既然發覺到仲明嘅天分，梗係要好好栽培啦。我相信佢比在座大部分嘅小朋友行快最少3年，將來呢，佢就明白我哋嘅苦心㗎啦。咁黃生，你又認唔認同黃太呢？梗係認同啦，個個父母都想望子成龍噶啦，有咩問題啊？唔通啊想自己個仔女一世都渾渾噩噩咩？肅靜，咁陪審團你哋有冇意見？法官大人，我同個陪審團商量一下先，你哋而家就輪流發言，睇下有咩意見啦。黃生講得好似都幾有道理，不過我覺得玩最緊要。同意，玩真係好緊要。古人話玩物喪志係唔好㗎。玩物喪志點解啊？玩物喪志即係掛住玩，唔記得咗志向啊！志向都唔係咁緊要啫。我覺得玩仲要學到嘢。唔得㗎，唔可以樣樣都要。吓？咁又唔得，咁又唔得，咁即係點樣啊？法官大人，我哋暫時未有自己共識。唉，真係頭痛啊！法官閣下，我哋想傳召多一位證人，係邊個？就係2位被告嘅女黃仲明。咪住先，點解我唔知㗎？你之前冇同我溝通過喎。我都冇知，我都唔知道嘅。放心啦，仲明嘅證供會幫到你哋㗎。法官大人，我生得個出，俾啲乜嘢最好，我好清楚，旁人唔應該插手。
鐘明，放心講出嚟。爹哋媽咪，我知你哋好錫我，但係我都有嘢想講。我想同你哋一齊笑，一齊玩，一齊瞓晏啲。梗係可以啦，等你放假，我哋一齊去旅行，咪可以一齊做呢啲嘢咯。咪係咯，爸爸媽媽咁努力都為咗你嘅咋。唔係啊，我唔係要去旅行啊，我係想同你哋一齊輕鬆笑，一齊玩，一齊瞓晏啲。我知道你哋一直為我搏命揾錢，我係小朋友，你哋唔會聽我講。但係我想你哋開心，所以我努力讀書。但係爹哋媽咪，你哋真係開心咩？童年時逢開窗，便會望見會飛大象，但你媽為何我這樣失常？而旁人仍痴痴話我現已太深近視，但我任人胡說只是堅持。這像兒共我常在那天上漫遊，要用笑做個大門口，打開天上月球，齊話聲漫長漫長路間，我伴我閒談，漫長漫長夜晚，從未覺是冷。漫長漫長路間，我伴我閒談，漫長漫長夜晚，從未覺是冷。年齡如流水般，漸已習慣與星做伴，沒有別人來我心內敲門。而旁人從不知，亦冷靜聽我心內事，但我現能尋到解悶鎖匙。星與月兒共我，常在晚空外漫遊，笑着喊着結伴攜手，空中觀望地球。齊話聲，漫長漫長路間，我伴我閒談，漫長漫長夜晚，從未覺是冷。漫長漫長路間，我伴我閒談，漫長漫長夜晚，從未覺是冷。爹哋媽咪 ，sorry，I love you。鐘明啊，唔使 sorry 㗎。爹哋媽咪都好愛你㗎。爸爸都係第一次做爸爸，有好多嘢都唔識，我都要多啲反省同埋學習。媽咪呢，以後會留多啲時間陪你做你中意做嘅嘢，好冇？嗱，記住有心事第一時間同我講喎。咪住先，你哋唔係魔法變出嚟嘅咩？魔法？我係爸爸啊。我係媽咪啊。即係有魔法呢樣嘢係假㗎吓？哈哈哈！阿里士嘅魔法並唔係假嘅，係真嘅，而且呢個魔法人人都有。人人都有？冇錯，呢個魔法人人都有，佢叫做初心。想當年，當我仲係一個音樂老師嘅時候，我曾經喺學校嘅教堂搞過一個迷你音樂會，仲有好多歌手嚟唱歌，當中仲包括好多學生同埋家長。Hello， 各位老師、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呢一樣嘢叫做初心。初心係一樣好神奇嘅嘢，有啲人會一世堅持住，唔會咁易放棄。相反，有啲人就會將佢放喺個心入邊，但係越擺就越埋，慢慢就唔記得咗啦。就好似好多父母，佢哋忘記咗佢哋當初想成為父母嘅初心，其實就只不過係想小朋友活得健健康康，有個快樂無憂嘅童年。而我嘅初心
就係音樂。做什麼都不被看好，自問資質不算高，但亦有自己相信的事，仍想去做。哪個可以給我什麼法寶，能一朝得志，免受煎熬？我也很想可被看到，用盡努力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驕傲。可在親友面前提到，亦不會像從前那般吞吐。曾經想過活着到底為什麼？平凡人那麼多，多了我這麼一個。然而是說再見沒有勇氣，或是我暗裏卻拼命相信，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誰人都可發光，若我熱情依然未乾，成敗與否看我是怎麼看，從來沒標準答案，不要活埋在世俗眼光，重拾自信讓我做我的主角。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誰人都可發光，讓星火隨空氣繪畫曙光。管他怎麼看，人生只得一次，為自己瘋狂。假使相信就拼命去闖，泥濘路再度走過，平凡像我亦可做我的主角。我因為感受過音樂帶俾我嘅快樂，所以我想用快樂、用教育去影響人，所以我決定成為一位音樂教師。身邊好多人都講咩 KPI 講求好好嘅成績、好好嘅表現，而我嘅 KPI 就係 keep people inspired。希望大家揾翻自己心目中真正嘅自己，希望大家唔好忘記你哋嘅初心。就係咁樣，我就由一位音樂教師變成咗校長，再變成校監，而 KPI 就成為咗我嘅辦學宗旨。Keep people inspired。吳校監，點解你後生嘅時候咁瘦嘅？鐘明，你有所不知，所有人喺肥之前都係瘦噶。唔緊要啊，無論點，我哋都中意你。咁就好啦，不如我講多個古仔你聽咧。從前呢，校監係 overrun 啊，會罰錢㗎。係咩？咁啊，下次再講啦。Dismiss。
阿里士，你用呢啲小魔術同戲劇，令到班小朋友咁信任你，你呢個計劃都幾好喎。全靠你同伍校監設計嘅超凡教學方法，令到我哋每位同學喺過去呢1年都成長咗唔少啊！估唔到李主任都識呢啲小魔法，不過都要靠全校上下一心咁去完成呢件事先得嘅。總之今年繼續 Go Go Go！早晨，超凡學院歡迎大家，歡迎大家入讀超凡學院，你哋將會成為超凡嘅人，成為更好嘅自己。各位同學，歡迎加入超凡學院呢個大家庭。我哋作為城中嘅名校，今年一定要有新目標。校監，今年係咪又係 KPI 呢？錯，今次係穿透力。嚇？穿透力？冇錯，今次係穿透力。所謂穿透力，就係將個人嘅能量向外發放，能夠穿越所有障礙物，同埋滲透到去每一個角落嘅一種影響力。我希望我哋超凡學院能夠成為全世界最有穿透力嘅一間學院，每位同學都成為一個有穿透力嘅人，能夠持續影響同埋改變周圍環境，穿透身邊每一個人。係嘅，校監。各位帶大家參觀一下校園，相信你哋一定會中意我哋超凡學院嘅。Dismiss。Hello，呢位同學，你叫咩名啊？我花名叫蛋黃哥啊。咁特別嘅，咩意思啊？蛋黃哥係點㗎？咪成日放屁咁咯。呢位同學，你有冇興趣參加我哋舞蹈隊呢？參加我哋舞蹈隊，學期尾就可以表演㗎啦！參加咗舞蹈隊之後，有機會幫 Mira 伴舞，仲可以做世界巡迴演出添㗎。我媽咪話跳舞可以減肥，又可以着靚衫，可以組女團，仲勁過 Blackpink 添。我瞓喺度跳得唔得啊！我阿媽成日都話我冇腰骨㗎，喺度放屁。唔緊要，超凡學院幫到你。你哋要帶我去邊啊？呢位同學，你叫咩名啊？我叫阿愁啊，唔好意思啊，我好易喊噶，新學校我好擔心啊。同學，有冇興趣加我哋籃球隊呢？籃球我唔識打噶。你試下拎下個波，感受一下先啦。我都話我唔得咯。打籃球可以強身健體，練習多啲就冇問題噶啦。咁要練幾耐噶？我哋日日都練噶。咁啊！唉，你都未學就喺度喊。得，超凡學院幫到你。而家就等我哋嚟到開學禮嘅現場睇下情況係點先。Hello，我叫月啊，你呢？你竟然唔識我？哼，你梗係少睇 YouTube 啊！真係唔知啊！我有10幾萬 followers， 我入讀你哋學校，一定會令你哋學校變得好紅咯。咁不如試下參加我哋戲劇班啦。扮公主、扮明星、扮咩都得。你想扮咩角色啊？我已經好好演技啦，唔使再學啦。咦，你哋咁齊人就啱啦，咁我做個直播先。唉，睇嚟又要揾阿里士先幫到佢啦。
細的交工力震撼我同初與繁星，轉變成絕美風景，浮雲亦已風帶領，帶走這個神聖的仙境。世界亂是一顆不相分你我，人和我在這地交織諧和，虔誠地種植以愛做和應，看這風之國，又隨草花朵到處盛放。千手指穿留下冰川的水，吃野果，這好笑能變心。相遇了一位智人，那大笑聲太動人，看盡那日出到黃昏，聽孩童遊戲的聲音，來傳上與風同行，尋找每個成熟的心。世界原是一顆不需分你我，人和物在這裏交織諧和。虔誠地種植，以愛做和應，看這風之國，又隨草芬芳，來狂熱的渴望，再繽紛你我，人民隨便舞動，身心諧和，來全情地唱到宇宙盡處，這渺小的國，是地老天荒，有你陪我。有請我哋嘅總導演吳佩龍同埋我哋嘅導演鄭子樂。